今日嚟打永恆之路 Express 14全開發機體同埋全機體存活嘅使命任務。第一次幫影片配音啊，咁希望大家多多指教。SP 化咗嘅機體呢係有 SSR 嘅狼王，SP 化咗嘅駕駛員呢就有 SR 嘅 Markugilis， 俗稱嘅朱古力。機體同埋零件方面嘅配置就可以如畫面所見啦。值得一提嘅係 UR 嘅3W揸 SSR 狼王嘅時候，開完爆擊增幅之後，4號武裝嘅爆擊率係可以去到95%。我哋用爆擊嚟輸出嘅好處呢，就係可以呃啲敵人唔好用防禦嘅。揾隻卒仔卡住石洞俾佢換防，之後收嗰個托斯行上去打到一隻卒仔，觸發再次行動。跟住狼王行上去打爆一隻卒仔，進入超強勢嘅狀態，跟住就可以用4武裝㗎喇。再開埋技能，仲有95% 嘅爆擊率。因為爆擊率唔係100% 嘅關係呢，畫面嘅左上角係唔會顯示爆擊之後嘅傷害嘅。咁我哋自己預爆擊咗嘅傷害大概會去到1.5倍嘅，所以呢度係唔需要換攻，直接一夜 KO 隻巴耶嚟。跟住呢度踩兵仔行前啦，大家都識嘅。呢度叫條槍打爆咗個仔，陣間佢有用。支援型1皮骨狼王行上嚟打爆石洞之後呢，再行上去俾個 debuff 俾維道爾。跟住哈斯姆走佬去右上角，巴耶力出嚟，啱啱好可以打爆隻維道爾。逃がしはしない。余裕だな。巴巴托斯第6形態用咗佢做跳板。跳出嚟配合緩攻打爆下邊嘅呢個黑人陣嘅條友，跟住再開搖擺閃避嘅技能上去上一上維道爾嘅血。呢度嘅爆擊冇影響嘅，跟住由巴耶力配合緩攻破維道爾。清埋剩低嘅卒仔，打個靚位。やらせない。支援防禦就留俾巴耶力啦，呢度唔使用。呢度幫瞓咗300年嘅哈斯姆拗痕。好，進入第2回合，
我哋啲靚咧要3下先可以打得爆一隻破滅魔劍。若然俾啲靚嘅 MP 去到強勢或者以上咧，咁就可以2下打爆一隻破滅魔劍。你唔記唔記得我哋有條靚咧初頭打爆咗隻卒仔，而家就係佢發揮嘅時候啦。用佢配合其他靚打爆4隻嘅破滅魔劍。就係幾麻煩嘅，不過勝在唔使用我哋自己機體。機密進氣，擊破嗰隻破滅魔劍，跟住落去消耗1次本身嘅援防。咁啊呢度記得開100% 命中，成日都 miss 㗎。消耗完援防之後呢，維道爾就可以過嚟擊破呢隻流星號啦。呢度我哋嘅流星號擊破巴巴托斯，甩皮甩骨狼王過嚟消耗下流星號嘅血量，跟住由我哋嘅流星號配合援攻擊破敵方嘅流星號。我哋要本身過嚟落一個減防禦嘅 debuff 俾敵方嘅狼王。我哋嘅狼王開啟爆擊增幅，跟住上嚟唔需要援攻，擊破敵方嘅狼王。敵方嘅狼王都俾我哋打到甩皮甩骨啦！我哋嘅狼王配合其他人嘅援攻，再次擊破敵方嘅狼王。嚟到而家差唔多都穩陣㗎啦，用哈斯姆車清啲破滅魔劍。剩低嘅呢3隻破滅魔劍係唔會打到我哋啲機體嘅。やらせてもらう。呢
呢度巴爺嚟攻擊之前啊，應該用維度要落翻個減防禦嘅 debuff。無謀だな。見到我都幾好彩啦，出咗好多次爆擊啊！呢度係唔需要呢啲爆擊㗎。嚟到呢度啊，即使龍王冇擊破敵方嘅鼓身都好啦，我哋下個回合都會有大量嘅機體可以擊破對面嘅鼓身嘅，所以嚟到呢度冇壓力㗎啦。沈め。当たれ。叩く。最後由流星號攞埋個美彩，搞掂打完收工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